最好玩嘅一定就係見到我哋嘅國寶熊貓，因為平時喺香港咧，最多係喺海洋公園度遠遠隔住啲玻璃見到幾隻熊貓。但係今次我哋喺四川咧就去到臥龍嘅大熊貓基地咧，可以見到啲熊貓佢哋嘅生活嘅地方同埋佢哋嘅互動啦，係好開心嘅。而且咧，我哋仲可以親身咧去整佢哋食嘅窩窩頭，同埋去劈竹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嚟。我個人認為係我哋去參觀呢一個汶川大地震嘅遺址啦。當我哋一班人咧去到當地嘅時候，發現呢度已經係一片廢墟，咁所有嘅建築都已經倒塌咗啦。我都好佩服中國人嘅不拔嘅精神啊！佢哋可以喺好短嘅時間集結所有人嘅力量咧，去重建翻呢一個社區，令到當地嘅一啲居民咧都可以重新投入到生活。我都好慶幸咧，自己仲活着，係啦，因為活着咧真係好緊要。我哋仲有時間去體會啲新嘅事物，一啲新鮮嘅嘢。喺2008年5月12號咧離開咗人世，咁佢哋冇得再去做呢啲事啦，咁好可惜。我都聽到一個四川大學嘅女生嘅分享啦，曾經係呢個汶川大地震嘅生還者嚟嘅。咁我好佩服佢可以喺呢一個山區走到市區，甚至考上呢個高等學府四川大學。咁我係好佩服，因為佢個力量好大啊，即係從呢個無到有咧，咁樣去完成佢一個夢想同學業啦。咁我覺得呢個精神咧好值得我哋去學習。咁我自己都喺呢個四川嘅旅途之中咧，我都嘗試咗好多唔同嘅新嘢嘅。咁我都有嘗試去煮下川菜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呢個好似濃過頭先嗰邊嗰個，幾香喎。柯雲仔。睇咗一個我自己一直以來好想睇嘅叫東方嘅魔術啦，就係變面嘅，都算係實現咗一個少少嘅願望。我覺得最難忘一定就係去四姑娘山啊！咁因為我哋第一日去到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嗰度哇藍天白雲啦，遠處又見到啲雪山咧，個風景好似畫咁靚。而第二日咧，我哋仲好彩，一上到去咧就漫天飄雪咁樣啦。好正啊！好大雪啊！多謝綠洲，非常興奮。我覺得係非常之浪漫，非常之靚，因為係我第一次咧體驗到落雪嘅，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咧，即係原來中國有咁靚嘅雪景，我覺得係成個旅程最難忘嘅一日咯。我覺得咧，以前嘅我係比較慢熱同埋內向啦，都冇乜參加過類似咁樣嘅交流團，最多都係以前跟個學校去過呢一啲類似活動啦。咁所以一開始我係好緊張，擔心同一啲唔識嘅團友一齊咧係會玩唔埋咁樣。但係好彩咧，呢度嘅所有領隊啦、staff 同埋團友全部都好熱情同埋好 nice， 令到我咧係慢慢可以衝破咗自己啦，去投入呢一個 trip 啦，令到成個 trip 咧我都覺得係好難忘、好開心。